本來咧就係一啲可能係啲發泡啊、起圓咕碌啦，咬落嘅時候咧就係啲濕濕地，但係咧食咗落去之後咧，加埋啲嘅天然口水。咩天然口水啊？好有香蕉味啊，唔係好健康嘅，食得出係唔係啲好甜嗰啲啦？但係你覺得食一嚿你都唔會有罪惡感嗰啲，但係食到都唔厭㗎。係啊。